Hello，大家好。香港啊，非常之潮濕。咁啊，佢之前 IWC 用開個盒咧，就係膠盒嚟嘅。佢而家轉咗呢款啦，新盒啊。咁啊，皮做。咁啊，相對咧入邊就有個絨嘅枕頭啊。咁啊，冇咁容易就潮濕。咁啊，發毛啦嚇。咁再同大家睇下呢隻錶個功能。佢呢個拉出嚟第一格係擰上去調日期啦，都好順暢嘅，非常之。然後再拉出嚟一格，就係調個時針分針，咁啊校個時間嘅。咁你又見到咧個錶盤好清晰，1、2、3、4、5嘅阿拉伯數字啦。咁佢咧就係方便啲航空員飛行嘅時候就使用嘅。係啦，好清晰易讀嘅。咁佢個把的咧就係螺絲鎖把，咁啊鎖翻實佢咧就係防水嘅啦。咁我而家就幫佢上下鏈先。指針啦，下面呢個就係小秒針，咁啊唔係嗰支大針喐嘅。撳一下咧，嗰個長針喐嘅時候咧就係計時啦。咁你見到佢個外圈一格格啦，就係60秒嘅計時。咁啊暫停，再撳一下，咁下面呢粒掣咧就重啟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稍微撳一撳個把的，然後往上扭就鎖翻實個螺旋把。咁跟住我哋可以睇下個錶帶啦，佢有5行嘅呢個錶帶，咁啊睇上去就會粗獷少少咯。可以睇下佢嗰啲鋼嘅打磨嘅，全部錶個底蓋咧就有個戰機喺度嘅，就寫住 Spitfire 啊，咁啊噴火戰機就係呢隻錶個名啦。咁佢係官方定價係88,000蚊，咁我哋而家折實咗咧就係68,600蚊。咁就再戴上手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咁首先咧又講漏咗有個非凡功能嘅呢隻錶。呢排真係感冒，啱啱真係病咗2個禮拜，而家真係好難好啊啲感冒。咁啊，擰下佢俾大家睇，襯西裝都幾靚嘅隻錶。咁啊，平時普通戴又可以。係啦，唔知大家知唔知咩叫 Fly Back Chrono 啊？即係飛反計時啊。佢撳個掣咧，平時一般嗰啲計時啊，淨係開始、暫停，跟住再歸零，先可以咁樣操作嘅。但係佢呢隻咧就可以直接開始完之後，直接撳佢嗰個 reset 掣，即係佢直接可以重新再計時，就唔會搞壞隻錶嘅。佢呢隻特別嘅功能之處就係比一般嘅計時碼錶唔同嘅地方咯。呢個就係佢咁亦都可以手動上鏈啦。聽到啲手動上鏈嗰啲聲係好 smooth 嘅。咁就係30以前人欺病，30以後病欺人，真係多謝大家。